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dy 啊。今日我哋嚟到太古日環呢個單位，設計期咧效率咧都非常之配合，所以咧比我哋想象中咧更加快去到呢個施工期。單位即將就會開工㗎啦。咁我哋喺開工之前咧，都想同大家睇一睇單位嘅原則係咁樣，同埋設計師喺整個嘅過程當中，究竟佢擺咗啲咩嘅心思喺入邊。大家一齊跟我嚟啊！因為根據我嘅了解咧，今次呢個單位咧，廚房你都花咗唔少嘅心思嘅喎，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？好啊。首先呢度咧就會係根據客人要求啦，就會將呢個屋牆打落去，變成一個半牆半玻璃嘅一個廚房。另外呢度咧就好多幅牆啦，咁我就會諗咁個鞋櫃點樣擺咧？咁我就將個鞋櫃咧同個廚房融入一體，將個鞋櫃推咗入去裡面，咁個走廊咧亦都係做翻一樣咁闊嘅。啱啱我哋就介紹咗廚房啦，咁嚟到客飯廳，今次你個設計會唔會點樣啊？首先成個廳咧，我就會認為會有一個位置係需要係有少少特色嘅，咁就亦都係每一個客人入到嚟嘅時候咧，都會見到呢度係揾到吸睛一個位置咯。我自己咧就覺得今次你呢個設計咧個水波紋嘅仿金屬咧，我真係幾中意嘅。我見呢度有一幅特色牆，咁但係呢邊又冇嘅，點解會咁樣嘅？我呢個故意咁樣做嘅。首先呢個係特色牆啦，咁就係成個廳最吸睛一個地方啦。所以呢度咧就係叫立花白，令到佢係更加特別咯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我見到今次呢一個模型嘅拱門設計咧，幾有特別喎。係啊，首先我本來咧就做一個普通嘅拱形門啦，其實係真係都客人可能見到冇乜嘢睇，所以我就會令到佢咧更加特別嘅時候咧，就會加好多層次感，就會係一層一層一層，變咗係有4層，造成呢個拱形嘅。根據我嘅了解咧，呢幾個房門都好似做咗少少嘅間隔改動嘅喎。係啊，首先客人咧就想要3樣嘢嘅，衣櫃啦、書台啦同埋床。咁我只要將個門咧改翻喺中間，咁3間房咧亦都可以做翻晒所有嘢啦。我哋嚟到主人房咧，今次個設計有咩特別之處啊？呢度咧就會因應客人要求啦，就會做翻一個3邊落床嘅。咁你呢度咧就會係一條走廊啦。U 型嘅就咁，同埋呢度咧有個乜位嘅，咁呢度點樣修飾佢咧？我就會喺呢邊做翻一個梳妝台啦。咁啊，上面呢個乜位咧，亦都會做翻一個木殼遮翻住佢。加上呢度亦都有個乜位啦，咁就啱好有梳妝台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擺翻啲護膚品啊，就化妝品啊，就會做翻一個櫃喺度填翻呢個乜位。跟住個櫃咧亦都會收翻門啦，令到呢度唔會有尖角出現啦。明白。